嚟。應該唔難嘅，好簡單嘅。點都有人行出第一步要嚟呢個位先得嘅。我呢個夠唔夠？夠。咁啊大成咁喎，問唔到？哇！你又魚啊！唔好講粗住。慢慢咬嘅，哇！呢條路先，嚟，一齊嚟啊！係咪用我隻嚟啊？係咪用我隻蝦？係啊，梗係啦。嚇？係啊。快啲！咁就10零斤都夠食。過到去咁啊？得唔得啊？得。掂啊！嚇，呢啲擺得上台喎，幫到手啊！天佑。佢過嚟睇下，係佢有幾大？俾個手埋佢啊！危險啊！哇！我哋棘死喎！我睇下知你咁沉一沉，我都費事咩啦。我費事再講咁多嘢。真係唔好講啊！睇我頂住啊！又試啊！我睇好試啊！真係驚食咗唔係咁多。出好啊！出好多㗎啦！俾個手埋佢拎個口啊，拎個口出嚟先得。應該有10零斤。頭啦，起頭髮啦，將頭嘅起頭啦。你嚟勾石啊？佢仲要棘石啊！後尾唔係我睇到喺邊位嚟喎，我哋嘅。咁你有石㗎嚇？有石，不過冇咁粗嘅味味。坐落去啊！坐落去啊！好定身，一坐落嘅知啦，就係先話你。舉高少少啊！嚟！如果唔係無止境嘅大佬，係啊，影2個鐘頭都得。嗱，副玩啊，唔好玩啊嚇，阿定。呢度啊！你知你自己性格啊，玩翻下佢真係。嗱，睇住啊，差人啊嘛，咪真係閃一閃啊！睇手啊咧。哇！肥啲啲嘅，不過係喎，真係10零斤。係嘛？好，搞掂。幾玩㗎？睇碟。